每架車開咗幾年都會出現底盤鬆散啦、底盤異響啦。今日咧呢架港後車咧專程喺澳門交過嚟，我哋夜晚已經旗艦店做個底盤警備。喂，師傅，呢架車上咗嚟之後咧，發現佢咩問題？經我哋檢查咧，就係嗰啲膠套啊，啲直地彎臂嘅膠套咧係有龜裂老化嘅。我哋檢查咗之後，我哋唔係話成支擺俾佢更換噶啦，咁我哋係只需更換一個少少嘅膠套嘅啫。例如呢個舊噶啦，咁已經係全部裂晒噶啦，咁我哋可以降低個成本啦。第二咧，又可以提升翻台車去到新車嗰個駕駛體感啦。咁包括我哋嘅膠套啊，即係比如講呢個大膠嚟講啦，咁佢原車咧呢度咧係有開裂啦，開裂而且唔係液壓嘅，咁佢嘅舒適性肯定冇咁高噶啦。咁經過我哋呢啲改良款咧，入邊係大液壓油嚟嘅，嗰個軟熟感、舒適感咧係會提高好多嘅。咩叫花小錢辦大事？就係呢種啦。收車記得關注夜晚9夜。